我自己真係好感受咧，中產嗰個壓力係好大。我琴日財政預算案宣讀咗之後咧，就落區啦。有班貧窮嘅中產就嚟同我傾偈，佢哋大部分都係80後嘅年青人，未結婚，咁咧就有工做，要交稅，咁啊想買樓買唔到。咁佢唯一一個得益咧，就係財爺講嘅啦。你有6000蚊注資起嘅強積金戶口，但係死啦，等30年先至攞得到，亦都唔知有幾多錢。咁佢哋就覺得真係即係成份預算案，佢哋覺得好失望咯。因為係即係大家要明白，中產咧雖然係有經濟能力，但係大家都明白而家好多嘅措施咧，中產係完全都係冇辦法受惠到咯。特區政府主要官員咧嗰個思維模式咧真係要改變，佢哋就係覺得要安全係嘛，亦都指對於增加經常性開支咧好抗拒，咁啊亦都非常擔心咧將來唔知遇到啲咩風浪咧冇錢去俾經常嘅開支，咁所以我就話佢哋 AO 嘅思維真係要改變。而其實我喺財經嘅委員會都講過，我話我哋同美元掛鈎有好處，第一好處就係穩定金融，第二呢，但係面對嘅唔好處就係包括咗好多嘅輸入型嘅通脹，我哋完全係冇工具去處理嘅。而家嘅樓市啊，唔好話淨係通脹，低息嘅環境、熱錢嘅湧入，亦都係因為聯繫匯率嘅。咁所以呢，即係政府其實佢係知道嘅，我估佢正如你講，佢唔承認，但係佢唔會否定我哋講呢啲言論。財政預算案呢，就係一個你要一係唔要嘅選擇。即係如果我哋選擇得唔得？係啦，唔係我知道。如果我哋選擇唔要嘅話呢，即係話裏邊有一啲真係有市民受惠嘅措施，雖然未必係多，但係確實，例如公屋租金2個月嘅免租啦，電費嘅補貼啦。綜援人士啦、傷殘人士攞嘅援助金出嘅雙糧都可能係唔能夠受惠，亦都包括咗可能係其他嘅經常性開支，所以我哋會咧好慎重咁考慮。作為我哋如果真係要去諗，去唔支持政府呢一個財政預算案係好艱難決定，我哋唔希望係會咁樣出現。